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哋咧就嚟玩下咧，就嚟睇下咧陽光群島裏邊咧邊架車嘅性能最好啦。咁我哋會分為3個嘅，第一個就係睇下邊個加速可以最快加速到75時速啦。第二個就係睇下邊個可以最快減速去到0啦，由75。咁咧第3個咧就係總結成績啦，就係將佢嘅加速同埋減速咧。睇下咧，到底邊個可以最快咧？咁咧，佢就係嘅贏家啦。係啦，咁咧，我哋就睇下第一款車先。第一款車咧，咁就係我哋嘅。咁好啦，第一個就係呢個新巴嘅鐵甲啦。咁我哋一路睇下佢嘅加速性能點樣啦。咁我哋就 3、2、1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。嗱，拉咗手掣噶啦，咁咧就正式開始。好啦，咁16.18就係呢架車嘅最快加速啦。咁我哋睇下剎車先。而家就睇下呢一架車嘅最快減速啦。咁又已經開始緊啦，就睇下右上邊嘅計時器。好啦，咁5.90呢就係呢架車嘅最快剎車時速啦。咁好啦，咁呢架車總共加埋嚟就係5.90加16.18，即係算我揾計數機算。咁加速同埋減速總共合埋嚟就係22.08秒啦。咁咧而家就 mark 翻去總共嗰度先。咁就係到呢架單層啦。咁我唔知佢單層定係咪總之簡陋版嘅單層啦。咁我就3、2、1就呢架車高啦。咁就睇下佢加速要幾耐。咁14.75就係呢架車最快加速到75嘅時速嘅時間啦。咁我一直嚟睇呢架單人版，就幾時可以剎車剎到0啦。咁就睇右上邊嘅已經開始緊減啦，好快。咁好啦，咁呢架車就係可以由減到去0咧，就係5.72嘅時速啦。咁總共計埋就係20.47啦。好啦，咁你哋可能我哋點解冇咗架九巴咧？因為九巴嘅引擎同埋啱啱測嗰架單層巴士嘅引擎係一樣嘅，所以佢哋嘅加速同埋減速都係14.72同埋唔係14.75同埋5.5嘅，唔係，總之就係嗰兩都係同樣嘅時速啦。咁我而家 mark 低佢咧，跟住就直接下一個啦。咁而家咧就嚟睇埋呢一架永巴進行通嘅單層巴士啦。我哋就3、2、1 go 啊！好啦，咁19.86就係呢架車由0加速到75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架車嘅由75減到0啦，咁咧就正式開始啦。咁呢架車咧由75減到0就係呢一個嘅5.48啦。咁咧我哋就再 mark 低完之後就下一架車啦。咁好啦，我用我嘅非常精準嘅計數，非常精準嘅大腦計數之後咧，就係25.30，19.85，我19.8，我計錯咗。好啦，計完之後咧，真正嘅答案就係25.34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嚟到呢一架嘅永巴進行通嘅車啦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好啦，咁呢架車由0加到75就需要15.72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睇呢一架車嘅由75減到0嘅時速幾多秒啦。咁大家就望右上邊嘅計時。
咁5.5就係呢一架車由75減到0嘅時速啦，咁我哋就抹低，跟住就下格啦。咁總共就係21.27啦。OK， 可能你而家又要一點點呢，想畫咗呢條片啊，咁但係唔好畫走住，因為呢我都嫌太慢啦，咁所以呢我就決定呢每4架巴士一齊出，然後唔係每3架巴士一齊出，咁呢就可以時間快啲，你哋就唔咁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就3架車一齊嚟啦，咁我哋就望中間望下面嘅計時器啦，咁就睇下要幾多秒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睇呢3架車由75減到0嘅時速呢，到底要幾耐啦？咁呢大家就望下面嘅計時就得噶啦。